早晨啊，我而家咧就喺深圳啦。咁其實我今日咧就 book 咗朝頭早10點鐘去影深圳嘅一啲人像寫真館嘅。咁而家其實9點幾咧，我差不多就要 call 車過去噶啦。咁啊前一晚咧，攝影師佢哋咧就喺微信度開咗個 group 啦，就叫我就唔好化妝嘅。而家咧就係一個冇化妝嘅狀態啦，再加上有啲早啦，好重啦，要飲下咖啡，係啦。咁啊陣間咧去到咧就再影俾大家睇嘅。今次揀嘅呢個 studio 咧就喺福田區嘅，咁佢就係位於一個物流大廈上邊。咁老實講咧，入到去第一個感覺咧，的確係比我想象中大好多嘅。而家行緊入去嗰邊咧，佢哋主要攞嚟影一啲人像硬照。咁會有位小姐姐咧帶我入一間房，等陣間化妝。上嚟之前咧，佢哋會喺微信度 send 一啲佢哋大概有嘅衫款俾你睇嘅。咁就唔係真係好多可以揀啦。咁所以佢哋又話一般嚟嘅客人咧都係自己帶衫嘅。如果另外你有啲道具想要影，例如係花啊蛋糕咧，你都係需要自己帶嘅。上嚟之前咧，其實我碌咗好多間噶啦，咁最尾揀呢度咧，係因為我覺得佢啲相唔會太過糖水，即係佢唔會太 sweet 啦，咁同埋佢整體嘅風格同埋執相咧，我都覺得係自然少少嘅，咁所以就試下啦。咁啊，價錢啊，揀幾多張相咧，我會喺片尾度分享埋嘅，大家參觀一下先。佢咧除咗啱啱我影人像嗰邊咧，呢一邊就係婚紗嘅入邊啦，一個婚紗嗰邊咧都咁大嗰個地方咯。但大家快速咁樣望個圈，咁呢度咧就係佢哋見客嘅地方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一邊咧就係，這裡是什麼？這裡是拍家庭照的嘛？是家庭的拍攝，我把他的家庭影像呢，也會在這邊來進行記錄。現在也蠻多香港人說會過來拍他的家庭。哦，好。跟住呢度就係佢哋嘅化妝嘅地方啦。化妝都分咗好幾間房，都幾大喎佢間房。哇！呢個裝修幾靚。如果想影婚紗嘅話咧，哇！佢呢度都勁多選擇啦。咁啊，男仔又有西裝可以揀啦。咁但係我就唔知 package 係點啦。就是婚禮當天可以租賃和定製的婚紗西裝。哦，當天不是拍照的。拍照在隔壁。哦，我哋咧試婚紗間房咁大一間，各位新娘子都可以考慮下喺度試下婚紗，影婚紗相。跟住呢度咧就係如果你哋買咗佢哋拍攝嘅 package 咧，咁就全部都可以免費租借啦，都多款嘅。佢哋啲款咧係由華麗嘅款式啦，中式嘅衫啦，咁同埋簡約少少咧都會有嘅。男士嘅西裝咧呢度都有齊啦，佢應該都幾多 size 同埋好多唔同嘅顏色去揀。你睇下黑色都有咁多，所以佢哋呢度嘅款式啊 size 都齊全。大概要多久化妝嗎？化妝的話要1個小時左右。1個小時。對。還有頭髮也是嗎？頭髮沒有加在裡面。因為做頭髮之前要先溝通嘛。哦，所以化完妝之後，攝影師就會進來溝通一下。你們可能我化妝的時候他就進來了。你們多數來這邊是香港還是內地的，還是別的？都有。都有。對。有很多香港人來嗎？也有，但偏少吧，可能內地人稍微多一點。哦。化妝之前咧，化妝師都有幫我做好保濕啦。咁同埋咧，佢都有問過我想要一個大概點樣嘅妝感，同埋有咩要注意嘅。咁我頭先就已經化完妝啦，而家就整頭。咁我亦都換咗衫噶啦，因為我第一套咧就係影運動衫啦。呢套係我自己帶過嚟嘅。啱啱攝影師咧喺化妝嘅中途咧入過嚟了解，我想大概影啲咩嘅風格啦。
最尾咧就決定咗一套咧就係影運動衫啦，跟住第二套咧就係影啲女人味少少嘅，就係一條紅裙咁樣紅唇。咁啊而家就影咗第一套先啦，個頭都係應該係夾鬆少少 casual 少少嘅，咁俾大家睇下個妝。一開始化妝師都有問我大概個樣係想化成點啦，咁我就話想化到隻眼大啲啦，精神啲啦，係啦，咁同埋咧就唔好太甜美，但係都唔好太惡咁嘅，好抽象。咁咧佢就幫我化咗咁樣啦。咁佢咧其實過鏡之後咧係會冇咁胭脂啊，過鏡之後咧都會冇咁勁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夾埋個頭咧就可以開始影第一套，因為而家都仲係朝頭早啦，跟住都仲係好腫啦所以咧我係飲咗咁多水去消水腫啦，仲有一杯咖啡咯。而家叫燒咗少少。那你拍左邊臉還是右邊臉？右邊。嗯。放這邊可以吹過去。嗯。你好。一套咧就想影呢個感覺啦，但我而家着住運動服，但係攝影師話咧我都同樣做到嘅。今日嘅攝影師。一開始都係 warm up 啦，咁攝影師咧係會指導我應該要擺啲咩 pose 嘅。我總共咧就係會有2個造型啦，但係咧每一個造型咧攝影師都會影唔同嘅 angle，同埋佢哋會即時俾你睇下影出嚟嘅感覺會係點嘅。我覺得咧一開始大家都仲係摸索緊啦，咁所以咧都好難有啲好靚嘅相嘅。咁如果你有啲好想影得好靚嘅造型咧，我建議擺喺拍攝中段嘅。個人 warm up 完啦，同埋啲水腫去得七七八八咧，咁啲相咧亦都會特別靚噶。雖然咧口講就係2個造型啦，咁但係咧攝影師都絞盡腦汁幫我諗唔同嘅一啲動作啦，咁令到我輯相咧可以豐富啲嘅。同埋佢俾你睇相嘅時候咧，啲相已經 set 好晒色通噶啦，咁係爭在個樣未執嘅啫。跟住咧就將個絲帶綁喺個頭度，影少啲大頭，就會好似呢個咁。老實講咧，呢個造型咧係我覺得全日入邊最好睇嘅。影嘅時候咧都已經 warm up 咗個半鐘噶啦。一開始網上面聯絡咧，佢哋話大概拍攝時間係4個鐘嘅啫。不過咧，大家都盡量預翻鬆少少時間，因為攝影師有機會影得起勁啦，所以最後可能係會 delay 1至2個鐘嘅。最後 set 埋個場咧，影埋呢一個環咧，就正式轉下一個 look 啦。咁都真係影得耐咗少少嘅第一個造型上邊。佢呢度咧就有咁多衫可以揀啦，但係如果你自己揀唔啱嘅話咧，都可以帶自己啲衫過嚟嘅。而家咧就轉緊妝影第2個造型啦，俾大家睇下我第2個造型想影咩，就係一個咁樣。因為我而家染咗深色頭髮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揀咗個紅色嘅一個毛氈咁樣，咁所以咧我個妝而家都加濃咗好多啦，同埋個嘴唇咧都係搽咗個深紅色嘅。呢個 pose 咧，其實我喺佢哋個網上邊見到啦，但係原來做起上嚟咧係勁辛苦噶，所以我最尾咧就放棄咗啦。我自己咧就淨係帶咗一套衫過嚟嘅啫，咁而紅色呢一張氈咧就係佢哋提供嘅，因為咧我係冇諗過會 delay 嘅，咁所以咧之後咧仲安排咗其他嘢喺深圳度做。紅色呢一個 look咧最尾咧就係影咗少少就完成晒啦。就暫時先不管了，因為可能還來不及調。對。我可以選多少啊？8張。我們選。我是可以挑8張。8張主機位，然後我有2張副機位。好。因為咧，我今日比較趕時間啦，所以我就喺呢度揀。咁平時咧，佢哋係會有另一間房去揀相嘅。如果要去另外一間房選，我會把165張補到。最後就揀咗呢一堆啦，哇！全部都勁靚咯。我已經影完，再加揀埋相啦。佢哇，真係影咗好多好靚啦。咁一開始我仲覺得個價錢係有啲貴啦。因為都要2000零蚊啦，但後尾咧發現佢嗰個攝影嗰個團隊係真係一隊 crew，有幫你影片啊，跟住之後又有副機位啊，跟住之後化妝師又全程跟足啦，跟住佢個攝影棚咧係同香港嗰種咧係一樣咁專業啦，而且佢呢個地方係超級大，咁啊衫嗰啲你就即係自己睇下你想影啲咩造型，再同個攝影師夾啦。咁我覺得嗰個
成個體驗咧嚟到之後咧，我覺得係值回票價嘅，甚至我覺得係有少少衝動咧，想俾錢買埋佢啲相，因為其實佢幫你影咗好多，每一樣嘢咧都幫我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同埋一啲唔同嘅動作咯。咁佢都係今次呢個攝影師都係教晒我點樣做動作啦，係啦，咁我回票價都係值得嘅。咁我最尾就揀咗11張相啦。咁大家budget 係有嘅話，就可以再加錢俾多少少，俾 surprise 佢哋嗰個服務係超越咗我想像嘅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哋中意睇我嘅片呢，就歡迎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喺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